好啊，今日試下 Mini 嗰對咪，睇係咪正常。而家開始行啦，小黑又發現咩新品種啊？行入去嗰度做乜嘢？慢慢行啊，小黑，你要等埋我先得㗎。成日去拈花惹草嚇，哇！呢個小黑啊幾熟咯，知道我想去邊㗎喎佢。哇！咁快又行到呢度啦。行下行下，又見到有隻狗啦，啊！真係啊！行下行下，小黑又見到佢啲 friend 啦，準備又走埋去啦。點啊？又見到你啲 friend 啦！啊！你真係唔驚㗎喎，係咁行埋去咬你，你就知啦。真係啊！啊！你啲 friend 驚咗你喎，點搞啊？啊！即刻褪晒啦！大家企定定，準備。嗰啲 friend 走晒出嚟同你小黑準備嘈交啦！啊！幾多隻喺度嘈交啦？啊！小黑驚唔驚啊？小黑，過嚟呢度。走去做乜嘢？啊！好啦，咁我返去啦。我返嚟又見到呢3隻嘢啦。唉，好鬼熱啊！行嗰20零分鐘，成身濕晒。返屋企飲水。啊！返到落嚟仲要跑落個草叢嗰度做乜嘢？啊！同啲花玩草玩啊！啊！同啲花草玩啊！好玩咩？啊！好好玩咩？走啦，返屋企啦，返屋企。喺度完結啦。